謝婷婷，你個男朋友戴尚安啱啱生日噃，點啊？你有冇同佢一齊慶祝啊？你嗌得咁順口嘅，係咪啊？你有去啊？我有去，我哋成班一齊慶祝。係咪女主人咁樣啊？話你好似，女主人啊？咩叫女主人？唔係，點解？另一半咁樣，即係另一半嘅身份咁樣。唔係，冇，唔關我事。佢生日一齊成班食飯啫。咁佢確認咗你身份未咧？你上次話等佢confirm。我諗對方冇等邊個份，都等佢順其自然啦，係咯，冇坐低真係開會咁傾。佢冇表示咩？我哋如果唔俾再問啦。我哋咁係咪一定要俾人哋影到你哋拖手先入去影啊？而家我哋都係認識緊啦，都係啦，同埋工作機會多咁。等我哋多啲時間適應。我都唔係好清楚，應該唔係。你而家嘅關係係 ，thank you，發展朋友。哇！發展中嘅朋友啊，聽落去好有機會做拖友仔喎。咁你又覺得你嘅哥哥謝霆鋒同埋王菲有冇機會再次發展啊？因為佢哋相隔10年之後喺巴黎度再次相遇啊！佢開心咪得啦，係啦。你自己咧？幾開心過你自己？我覺得佢開心咪得咯。都係佢開心啦，佢中意啦。咁身為妹，梗係覺得哥哥開心。我一見到佢笑就好開心。佢做實驗圍城嗰陣時，一笑喺套戲度，好似哇得獎咁我哋。